首先就好感恩大家，我好感动啊！因为一早听到个新闻话，所有嘅地铁啊，好多嘅工具都唔会方，即系唔方便啦、啊。大家都好有心嚟呢度一齐咧，去支持呢个三日两夜华严圣众。咁每次呢、这个，我觉得。这三日两夜对我们来说呢，变了是我们禅院一个活动，不是只是筹款的。这个活动是真的将我们学了的东西，我们试一下可不可以在三日两夜那里呢，你看看你自己可以投资有多少时间、在这里。我自己就很享受那个过程。將個心咧係擺喺一個名號嗰度，華嚴聖眾。然後無論我哋去到邊啊，行啊、坐啊、禮佛啊、坐啊，甚至你去小賣部買嘢嗰陣時候咧，你都會聽見呢個華嚴聖眾。甚至你去洗手間，你食飯，你都可以聽到唔係錄音機嘅聲。有時我哋用個錄音機播 chanting 噶嘛，係咪念誦？我哋會錄音機去做嘅。咁啊，但係而家咧係每個人咧都係一個支持去念呢個華嚴聖眾。你問我咧，華嚴聖眾喺我哋最初嚟香港，直至到而家咧，都俾好大個支持我哋嘅。即係其實個名叫華嚴聖眾，其實就係頭先明海師講，就係呢一個帶啊。即係個帶點樣拉翻你個心去翻當下，令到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試下我哋可唔可以令到個心變得清晰，即係清晰每一個音，同埋咧可唔可以令到自己咧有個光明喺內心裏邊，想像一個光明。崇山禅師成日講咧，當我哋翻去呢一刻嗰陣時候，我哋個表達就係一個圓點。一個 hit mind， 但喺依一個訓練裏邊咧，就翻去每一個音嗰度，哇、嗡、松、眾，每一個音都係一個圓點嚟嘅。如果我哋真係好投入去依個圓點、依個音嗰度咧，你就係宇宙，宇宙就係你，唔係淨係香港，你就係依個宇宙，宇宙就係你。你同依個宇宙咧係變成一，嗰、那個內涵係咩咧？就係、是。一個很安靜的心，很冷靜的心，還有是有一個光明在這裡的。香港現在我們切身處地是非常惡劣的，這三個多月我相信我們繼續用這個修持回向給我們香港每一個角落，也都讓一些市民當他冷靜下來，我們三日兩夜不間斷嘛，不是以前兩個鐘頭，我哋話三個鐘頭，我哋就完。而係三日兩夜裏邊咧，依、这個光亮、依、这個名號、依、这個心，希望香港市民喺佢哋任何環境，當佢哋冷靜落嚟咧，佢哋都會有冷靜一刻嘅。依、这個光都可以照耀到佢個心，讓依個心、依、这個光咧轉化我哋個生命。除咗係一個籌款活動，我覺得背後。尤其今年呢，最大的意思就是我们希望用这个三日两夜这个修持呢，祝福香港。